呢個係咁樣，係咪咁啊？係嘛？佢呢啲彎字係咪？係咪呢個？係咪咁樣包啊？係嘛？呢個第一層呢個第二層係嘛？咁啊呢個轉過嚟，睇到未？呢個轉過嚟，咁啊佢彎又係咁樣啊，咁啊唔係一個球體，睇到未啊？有冇係咁啊？你冇啊？咁啊佢係你諗下，真正嘅花有一個咁樣嘅包圍係冇錯。係咪咁樣包啊？係嘛？係咪咁樣包住啊？咦，你呢個唔可以撞落去嘅，呢個實嚟嘛？呢個係地層嘛，當然有個空位，跟住你着衫係嘛？咁啊你又係下啲啲衫一定係你着衫啊，我就係講俾你聽啊。咁呢個係褲，三角褲係嘛？咁樣啦，三角褲係咪咁啊？咁啊你着呢個衫咧，你就呢個係底層褲啦。地層褲啊，你係咪貼咗呢個啊？咁啊有冇？咁啊呢個長褲係咪？係咪？咁啊係咪貼咗呢條啊？有冇？咁啊呢個係咪貼咗呢個衣隻啊？咁啊呢啲少少鬆咗係咪啊？咁啊呢啲有啲係鬆咗嘛？咁其實係啲肉喺入邊咧喺呢度啦，係嘛？咁啊呢個係咪呢個裙飄出嚟咁啊？道理係咁樣啊，你包住啊！我明呢個包啊，因為我記起啲玫瑰花有呢個。咁如果話仲快搣落嚟，係我明，我而家記得起啦。咁我想知道咧，老師呢一度咧，譬如我畫嘅時候咧，呢一度我需唔需要畫出嚟咧？呢行即係呢條線。唔需要。當然，你呢個你先睇啊，咁啊，裏邊嗰條。你如果咁樣睇啦嘛，你咁樣有冇？咁啊呢個上高要啦，係啦，上高係實啊，係啦，實啊，咁啊呢個係虛嘅，係咁樣彎過嘅冇得花，呢個要實啊，要對咗呢個啊。咁樣就得啦，係咪嘛？係嘛？咁啊，你同褲一樣道理嘛。咁啊，你上褲啊，入邊係一條褲，外邊仲有一條褲啊。咁啊，你褲唔可以撞到肉啊。明白，你褲你嗰撞到肉咧，咁啊，你褲就着唔到啊，係嘛？明白。咁啊，呢場我就講嘅呢個咧，呢個手係啦，呢個手係咪？呢個手係咁樣，睇到未？係嘛？咁樣啦，係嘛？係呢個手，係嘛？咁啊呢個衫係咪？係咪執喺呢個手嘅上高啊？咁啊呢係咪咁樣啊？係咪咁樣啊？係咪咁樣啊？係冇？咁啊呢個就鬆啲啲，係咪咁樣啊？咁啊呢啲痕係冇？啊呢啲鬆咗呢啲，咁啊要呢啲痕，睇到嘛？係咪咁樣啊？係咪咁樣啊？咁啊呢啲明白。係啊，咁啊呢個係牡丹花，點解牡丹花會咁啊？呢啲牡丹花咁樣好，嗱呢條地條嚟咁樣喎，咁啊地條咧，你睇佢時時係咁樣，三咁啊彎過嚟睇到未？咁啊呢個咧就彎過包住啲塊，係嘛？咁啊啲塊如果係